日粵語詞，嗱睇下片先吓。我哋部門發生咗一起非常惡劣嘅違規事件，其手段之乸渣即係不潔，話你哋手腳唔乾淨啊；性質之齷齪，行為之齷齪，即係話你思想猥瑣；行為之邋遢就係地方污糟。嗱，呢起惡劣事件啊，就係某啲人對我哋廁所嘅廁紙落手啊！一卷4斤重嘅廁紙啊，冇笑，到晏晝就一格都唔剩啊！導致我哋集團招總啊，今日扭肚痛，屙啡啡，即係差師。佢屙完之後叫起手，紙都冇一張，跟住佢又冇帶手機喎，然之後夾硬喺個廁所度踎咗半個鐘，導致有黑。我報警啊！招總點啊？依家佢醒翻，人已經喺醫院啦。哇！佢瞓咗喺堆啡啡上面。哇塞！而家啊，已經查到係咩人做噶啦吓。嗱，我哋手上啊已經有一份詳細嘅名單噶啦。如果喺今日呢個會議上邊，你哋肯誠懇咁企出嚟承認錯誤，交還違規所得，上頭就會考慮寬大處理。嗱，我醜話講喺頭下，即係咧就唔好斯斯縮縮、扭扭零零，主動企出嚟係最明智嘅。如果唔係，有咩後果？自己孭飛啊！攞咗嗰啲咩廁所啊、洗手液嗰啲啊，違規所得啊，要立即退還。但係好多係我哋正常用嘅噃。你係點樣用嘅？用咗幾多？你攞證據出嚟自證，再寫一份情況說明一齊交上嚟，等上頭定奪。嗱，你啲洗手液擠咗幾多下？啲廁紙用嚟做乜嘢？用咗幾多格？全部都要影相，用嘅時候影，有圖有真相，填表，主動自己影啦。今日粵語詞，擠。你啲洗手液擠咗幾多下？粵語啊，果然係保留咗好多古漢語噶。呢個擠字古老到咧喺新華字典都查唔到噶啦，要喺古代漢語詞典裏邊先揾到，就係液體噴灑劑咁嘅意思。被擠即係水波衝擊。西漢文學家司馬相如嗰篇《上林賦》裏邊咧，佢就寫到不忽勿骨逼則被擠，哇，真係好拗口啊！就係指啊水流好急啊，水波猛烈衝擊。我個擠字咧喺粵語口語裏邊真係好常用嘅，擠洗手液啊，俾水擠到啊，所以話咧識粵語咧學古詩詞啊壓力細好多嘅。乸渣係手段之乸渣即係不潔，話你哋手腳唔乾淨啊！乸渣個乸字啊，本身係指枯草，佢兩個字夾埋咧係不中貌，即係不符合要求。後嚟就引申到雜亂啊、混雜啊，乃至內心骯髒不擇手段。宋朝一部小說《學林玉露》裏邊就寫到面目周手，行步乸渣，即係個樣又衰啊，啲言行又不端啊。呢個渣字啊都可以單獨用嘅，比如咁渣噶。晏晝，晏呢即係晚也，日午為晏晝。古時候就有晏朝啊，比如杜甫嗰首《寄董卿嘉榮十韻》裏邊就寫到海內九容復京師今晏朝，意思即係話長安動蕩啊，朝廷開會啊開到好晏先退朝啊。呢就夾硬喺個廁所度踎咗半個鐘。踎低呢個踎字啊係粵語地區嘅一個特色用字嚟噶，主要有兩層意思啊，一蹲下，二混日子討生活。唉，最近都喺屋企踎啊，意思咪就係喺屋企混日子咯。瞓覺個瞓字意思即係睡覺躺。嗱，呢個都係一個好有粵語地區特色嘅字嚟噶，字典上都查唔到個拼音噶，不過喺電腦上面打分咧佢又打得到噶噃。即係咧就唔好斯斯縮縮、扭扭零零。扭泥通常咧我哋會貪順口就讀成扭擰。孟子同說文解字裏邊都將佢解釋為慚色也，後嚟咧就指嗰種由於慚愧難以對人，所以畏縮欲前不前嘅狀況啊。而發展到近代乃至現代啊，我哋就會講嗰個人咁扭擰噶，其實就係指嗰個人唔好意思、唔大方，甚至係嬌柔造作、諸多借口不去做某事。有咩後果？自己孭飛啊！孭飛嗱，呢個咧真係一個好有意思嘅粵語詞嚟噶。孭係背負咁解，即係我哋講嘅孭仔啊、孭書包啊。飛咧就係源於英文 fare， 即係車船票。孭飛就即係承擔票務嘅意思。佢係一個源於演藝行業嘅俗語啊。當時咧就將車船票嘅 fare 咧引用到戲票上邊，俗稱為戲飛。
以前啲戲班演出呢，售票方啊係要承擔個票房嘅責任噶。如果個票賣得唔好，佢要自己擔責噶，即係自己孭飛啊。到後嚟呢，孭飛就應用喺好多日常嘅情景裏邊啦，一律解作承擔責任。